好，我哋簡單做個祈禱開始，我哋今日主日。真係天父，感謝讚美你，主啊，你嘅恩典真係每日帶領住我哋。當我哋睇翻以色列人嘅歷史，我哋睇到你充滿愛、充滿眷顧喺佢哋嘅恩典，不斷嘅係用恩典去覆蓋佢哋整個嘅嗰個歷史嘅進程。主啊，就求你繼續幫助我哋，當我哋係繼續去睇嘅時候，我哋都能夠係感受得到你嘅愛，亦都係知道你嘅愛係無時無刻、無處不在嘅包圍住我哋喺我哋任何嘅境況嘅裏邊。我哋都可以信靠依賴你，只係求你俾我哋咁樣嘅信心，亦都係知道我哋點樣去將呢一種嘅信心繼續嘅傳遞，以至我哋下一代都能夠係承繼到呢一種嘅信心，同埋承繼到你嘅愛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嘅裏邊。求你幫助我哋，求你嘅聖靈每日嘅帶領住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好，咁我哋開始今日嘅主日學啦。今日已經去到第四章開始啦，整個範圍係4章嘅後半段啦，43節開始去到11章尾。咁咧，因為其實比較跳得好多下，咁咧就但係其實如果你認真去睇咧，其實嗰個主題其實係講緊一樣嘅啫，就係摩西不斷去提醒以色列人，係佢嗰個神嗰個恩典喺以色列人嘅身上面嘅。咁呢個係好主要嘅嗰個嘅主題。咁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範圍咧，就係主要嘅核心範圍喺第6章啦，第6章嘅1到9節同埋20節到25節。咁咧就主要嗰個嘅今日嗰個題目圍繞就係話，我哋同神嘅關係係一個愛嘅關係。咁其實以色列民同神嘅關係都係一個愛嘅關係。咁即係神係好愛以色列民，摩西不斷提醒佢都係愛，因為神愛佢哋，以致佢咁樣去揀選佢哋，去帶領住佢哋。好，咁咧就繼續落去咧，咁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好出名嘅中間，就係我哋嘅所謂叫做大誡命啊，就係你們要聽啦，所以你們要聽啦，又話我們的神係獨一嘅主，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嘅神，就係我哋嘅大誡命嚇。咁咧就係今日主要圍繞住嘅。會係喺第6章，就係圍繞住呢一段嘅經文嚟到去講嘅。咁咧大概就都講啦，go through下嗰個範圍裏邊嘅經文會提到嘅地方啦。咁就係4章尾段嘅時候，44節至49節咧，主要就係提醒以色列人咧摩西佢對佢哋所講嘅嗰啲説話嘅背景，即係講即係再次提翻之前點樣講俾佢哋聽嗰段時間啦。咁就係神帶領住佢嘅子民嚟到佢哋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去到約旦河東嘅位置，差唔多要過去耶利哥城噶啦。咁所以嗰個位置喺嗰個地方，就去同佢哋去講，咁講一講嗰個背景喺嗰度嘅啫，主要係。咁然後去到第5章咧，就係重新再一次將十誡講多一次。嗱，十誡咧喺出埃及記嘅時候，出埃及記20章1到17節已經講咗一次噶啦。但係嗰班人咧，嗰陣時係喺何烈山講嘅時候，嗰班咧死晒噶啦。OK， 40年前 ，OK， 嗰班死晒噶啦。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嗰個新生一代，所以佢嚟呢個成個申命記個最主要嘅個主體就係講緊摩西再一次向呢班新生嘅一代去再次重新話翻俾佢哋聽，由埃及出嚟一直到今日就嚟要過去應許之地，神嘅恩典神點樣去用神蹟奇事，用十誡用十災咁樣去帶領佢哋出埃及，然後雲柱火柱一直帶領住佢喺曠野生活。所有呢一啲佢不斷嘅，如果你睇落去嘅時候，你睇啲經文都係不斷提咗好多次嘅。OK， 咁就係重新再一次向新生嘅一代去宣讀呢個十誡啦。呢一個誡命構成咗神教導嘅好核心嘅基礎嚟噶。咁咧，摩西提醒百姓咧，就係佢哋曾經當時喺何烈山嘅時候，嗰班百姓咧見到神成個山燒着咗。咁嗰班百姓同摩西點講啊？話你代表我哋上去啦，我哋唔敢親自去見神啊！佢即係走埋去燒埋我哋點算？咁結果就係摩西咧，就係要代表百姓咧去面見神。摩西就代表咁面見神，仲好神奇嘅。你睇嘅時候，
佢有一段時間係塊面放光嘅啊，咁你即係當佢面見神。咁咧就佢係代表百姓啦，百姓知道俾百姓知道耶和華對佢哋嘅期望，同埋要佢哋永遠對神忠心。咁呢個係第5章裏邊大概個核心講嘅嘢啦。第6章開始就今日我哋講嘅範圍啦。以色列人咧喺迦南定居係必須要遵守神嘅誡命，俾佢哋嘅誡命，佢哋要全心愛神，將神嘅説話教導佢哋子孫後代。咁佢嘅神咧就會讓俾神嘅説話去引導佢哋一切嘅行為。咁呢個係到第4到第9嗰個最主要嗰個所謂嘅先我哋等陣會講嘅。就係神警告以色列人咧，佢嘅繁榮昌盛咧，繁榮昌盛係可能會帶嚟危機嘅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共患難容易，共富貴可能會難嘅，有冇聽過？我唔知你唔知你認唔認同可能你俾我富貴我富貴，我唔會好難。未必同意，但係你經歷過咧，你知道其實係有唔同嘅挑戰嘅。OK， 咁咧所以提醒以色列民又話：當你入咗去嘅時候，你會經歷好多平安，可能會有繁榮昌盛。你推到大衛嘅年代，好繁榮係咪啊？幾榮耀一個大嘅一個王國係嘛？跟住點跟住出事咯，係咪啊？所以就係呢度其實差唔多係一個摩西成個將歷史嗰個嘅以色列人嗰個歷史嗰個進程咧，差唔多喺嗰度係。如果你睇申命記認真睇申命記所有摩西講嘅説話，同埋佢哋以色列嗰個歷史咧，你睇到基本上摩西差唔多將佢哋將要經歷嘅嘢，佢差唔多預言咗嘅所以先至之後約西亞王睇到嘅時候咧，先至咁驚嘅，因為佢裏邊所講嘅嘢係即係完全就係佢哋當時已經發生咗嘅嘢，就係向住一個最唔好嗰個方向發生，所以佢先咁驚所以好有趣我鼓勵你認真去，雖然我哋冇辦法去即係認真去睇即係每章每節咁樣認真去睇，但係如果你去睇嘅時候，你會睇到嘅好多好有趣嘅嘢喺裏邊。咁然後咧，佢哋咧就必須要謹記咧，擁有呢一片嘅土地嘅祝福係嚟自耶和華，佢哋能夠得到呢片嘅土地，迦南呢片嘅土地係完全係耶和華嘅恩典。佢再次咧強調佢神嘅偉大嘅作為，佢一定要教導佢嘅子孫，所以咧佢哋好強調呢一樣嘢。摩西好強調要不斷嘅將佢哋嘅恩典、佢哋嘅歷史要向子孫去傳遞落去。其實我哋今日嘅基督教信仰都係一樣，我哋都係要做同樣嘅嘢，因為我哋唔做嘅時候，就等於你冇後代嘅承繼。你冇後代嘅承繼，你就唔可以，即係等於你去咗迦南地，進入咗迦南地之後，你嘅後代一係不肖子孫，一係就點講你直頭冇生後代。咁結果係咩啊？結果就係一係你家財散盡，結果你個家就冇咯，係咪啊？呢個好簡單嘅咋，個結果好簡單，好順理成章。喺呢一度，摩西不斷嘅提醒以色列民，就係你一定要將呢一切嘅教導，你哋親眼經歷見證嘅嘢，你要教你嘅後代。你唔教嘅時候，你哋會滅亡，你唔能夠喺嗰塊地裏邊繼續長久居住，你會好似之前你俾你趕走嘅嗰班迦南人一樣，你嘅結局就同佢哋一樣。呢個就係喺裏邊不斷要教導去講嘅嘢嚇。咁繼續落去。摩西警告百姓咧，喺第7章嘅時候警告百姓唔可以同迦南嘅土著，即係原居民咧去通婚，以免咧被佢哋引誘去侍奉別神。呢個最主要嘅原因。通婚同外族通婚係冇問題嘅，但係你通婚之後被佢引誘去侍奉別神就係最大問題。呢個係最大問題，所以係呢一樣警告佢哋。咁以色列人咧征服迦南之後咧，必須要清除一切殘餘嘅偶像崇拜。所有講得好嚴格嘅，係所有公竿上面所啲高山嘅高崗上面嘅所有嗰啲嘅偶像所有係要清除嘅，係嗰啲嘅石像嗰啲嘢你都要清除㗎。
以色列民初頭嗰幾場仗係有根嘅，之後就冇啦，所以先至造成後患好多後患。咁咧然後咧就係講到摩西提醒百姓啦，神點樣去愛佢哋嗰個神對佢哋嘅愛咁咧，呢度都係去講好多嘅，好多重複咗即係又係再次重複第7、第8章，差唔多去第8、第9，差唔多落到去11章，都係有好多係一直喺度重複緊神點樣喺唔同嘅 aspect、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方面去點樣去祝福佢哋。然後去到第8章咧，摩西勉勵百姓咧要謹記神時時刻刻無處不在嘅恩典。第1至第10節，神熬練佢哋，教導佢哋咧，係即使喺無論艱難困苦嘅環境裏邊都要信靠佢。然而百姓咧要謹慎，又一次一樣啦。喺順境嘅時候，即係當你繁榮昌盛，又一次再一次係講啦，繁榮昌盛嘅時候，唔好忘記神嘅恩典。神帶領佢哋進入應許之地，佢哋定居之後，佢哋一定係神會繼續去供應佢哋嘅需要，就係話，當你睇嘅時候，佢不斷講咗係你遵守我誡命典章，我就會降春雨秋雨俾你咁樣。呢啲係喺呢度講嘅。第9章嘅時候咧，百姓咧需要記住佢曾經多次辜負神嘅恩典，就係講到佢哋喺曠野裏邊點樣悖逆冇信心咁樣嗰段就係1至第29節啦咁咧神本意咧係要驅逐迦南嘅惡民，但係佢哋冇以色列民自己咧冇活出神子民嘅嗰個期望喺當中咁咧就係咧即係入去嘅時候，一開始就出咗事，就係嗰個曠野嘅旅程。一開始嘅時候就係開始點做咗金牛犢啦，惹神嘅憤怒啦，然後一路試探神啦，去悖逆神啦，然後直到去到加底斯巴尼亞派咗探子入去之後，就直頭拒絕進入去添。咁呢個就係第9章裏邊係講翻喺曠野出埃及之後去到曠野嗰啲嘅經歷，去話俾佢聽。提醒翻佢哋，你曾經咁樣去叛逆神嘅，令到神深感悲痛憤怒。但係神垂聽摩西嘅呼求，饒恕咗佢哋。去最後面第10章嘅1到11節嗰度就係講到呢一度啦。咁然後再落去嘅時候咧，跳多咗添。然後咧第10章嘅12節到11章嘅25節就係摩西呼召以色列民咧，要敬畏耶和華。基本上呢個都係嗰個主題，成今日嗰幾章嘅差唔多主題咧，不斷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噶啦。要跟從佢效法佢律例典章咁樣啦，跟從佢嘅律例典章沒有別嘅神咧，比我哋所信嘅神耶和華神更偉大，並且能夠使佢哋成為大族。當時係當你依靠佢嘅時候，佢話你會昌盛成為大族。咁呢個亦都係承繼咗啦。大衛王國非常之嘅昌盛偉大嘅咁咧，佢哋親眼所見證神喺埃及從埃及開始到摩押曠野為佢哋所行一切嘅奇事，佢哋如果忠心跟隨神嘅時候，會將繼續嘅去承繼呢啲嘅祝福唔單止佢哋呢一代，而係佢哋繼續下一代都會繼續去承繼呢啲嘅祝福。呢個係講緊11章11章中段，然後11章尾段就係摩西提醒百姓咧，係征服迦南地之後咧，要重新聖約，就係所以約書亞打完仗之後咧，都同佢哋繼續去同佢嘅。咁咧就講到咧，佢咧入就係去到重新聖約係點就係佢哋咧聚集喺基利心山同以巴魯山，重新佢哋對神嘅耶和華嘅誡命同忠心。喺基利心山、以巴魯山基利心就係嗰邊咧，就係佢哋分咗兩邊去其實嗰兩個山好得意嘅，其實係一個山谷咁樣啫，中間係一個嘅窪連，咁大家即係大嗌一聲，對面聽到咁樣啦，即係兩邊嘅山谷咁樣嘅。咁咧就一半嘅，你睇約書亞記就有咁嘅記載，一半嘅以色列民去咗基利心山，咁咧就讀出你守耶和華誡命嘅嗰啲嘅一切嘅祝福就喺基利心山嗰邊。以巴魯山嗰邊咧就係話咧，若然不然的話，你唔守的話，你嘅咒詛係乜嘢咒詛喺以巴魯山嗰邊。咁咧就係一邊讀祝福一邊讀咒詛嘅。咁就係重新
佢哋同神之間嗰個約啊。咁你嘅呢個好有趣㗎，我鼓勵你睇落去啊。咁你即係去睇嘅時候，你睇到㗎啦。咁啊係呢個嗰個真正實行嘅時間係去到約書亞記先記載咗嘅。但係呢一度去到11章尾段嘅時候咧，就係其實係摩西吩咐咗佢哋係要咁做嘅，入咗之後係要咁做嘅。啊，咁啊好得意嘅，咁啊睇落去，其實就係好申命記咧係好豐富嘅，差唔多係將佢哋成個如果你想跳過咗出埃及記利未記咧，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你跳過佢，但係其實就係申命記已經差唔多講晒咗呢3章裏邊嘅嘢，一個 summary 咁講晒啦，重複講翻嘅。咁啊，我自己本身好中意睇申命記，咁就好緊湊嗰啲節奏啊。好啦，咁咧你點樣可以喺神同俾以色列民嗰啲嘅誡命之中睇得到神對佢哋嘅愛咧？啊，咁咧通常誡命喎10誡喎，你不可有別的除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啦。然後第2條係咩啊？就係你唔可以為自己雕刻偶像啊。講呢個第3條啊，唔係啊，係咪第3條？第2條，第2條係咯嚇。咁第3條就係你唔可以妄稱耶和華名啦。咁啊，跟住一直落呢啲就係誡命喎。OK， 你點樣睇得出誡命？你唔可以咁樣，唔可以咁樣。點解會係神對佢哋嘅愛咧？你點睇得出呢啲嘢啊？好簡單係嘛？做父母教兒女，初佢唔識嘢嘅時候，你點啊？個水煲熱啊，你唔好摸埋去啊，係嘛？出邊個街有車，你唔好撞出去啊。當你嘅兒女唔識嘢，咁你咪要話俾佢聽，你喺呢個世界生存，你要遵守一啲嘅律例㗎，你遵守一啲規則㗎。呢個其實係完全係神對以色列民嘅愛，話俾佢聽，就係一個父母對兒女嘅愛，完全就出於一種嘅愛，以致話俾佢聽。其實呢啲嘅誡命典章係咪淨係俾以色列民？唔係淨係俾以色列民，係俾全人類。你同我今日都係要守住呢啲嘅誡律、律例、典章，因為我哋要生存，要能夠喺世界存活，繼續有下一代繼續存活，我哋都係要跟住呢啲嘅教導去生活。咁呢個係好得意嘅，呢個係就係神嘅愛，神對世人嘅愛，唔單止對以色列民。好，然後我哋進入今日要講嘅經文啦，係我哋今日好快啊，6章第6章第1到第3節啊，好啊，今日早啲完，得唔得啊？你唔好潑冷水。好，得，我哋嘗試下第6章1到第3節先，一齊讀咗佢啊，唔該，1到第3節。好嗱，首先就係呢度啦。嗱，你會睇到咧好多嘅，成日都係這是耶和華嚇，這是耶和華你們神所吩咐教導你嘅。呢度不斷摩西會提咗好多次嘅，都係其實講緊咩咧？就係因為摩西所講嘅嘢，其實唔係出自摩西自己本身，佢不斷嘅去咁樣去講嘅時候，就話俾以色列民聽，我講俾你聽嗰啲嘅嘢，唔係我摩西自己嘅主意嚟噶，
係我從神裏邊神話俾我聽，我就傳遞翻俾你聽。所以咧就係這是耶和華你們嘅神吩咐教導你哋嘅。摩西就講得好清楚，佢不斷會重複㗎。即係摩西所有嗰個教導，佢話我所教訓你嘅，其實講緊嗰個我咧就係佢用我個口啫。教訓嗰個內容並唔係出自於摩西，教訓嘅內容係出自於神。所以佢哋遵守佢教訓嘅嘢，唔係遵守摩西嘅教訓，而係遵守咗神嘅教訓。雖然嗰個叫摩西五經因為其實係出自摩西嘅口，但係個內容卻唔係摩西做出嚟嘅，係神藉摩西嘅口講出嚟嘅啫。OK， 所以呢度不斷會講嘅係耶和華吩咐教訓你哋嘅誡命律例典章。我上次講過啦，呢度係呢個誡命咧就係講緊之前嗰啲十誡嗰啲嗰個嘅最主要好多時都係講緊嗰個十誡，差唔多成個誡命就係講緊一啲嘅佢哋需要遵守嘅，基本上律例典章都其實係包含咗喺誡命，差唔多係一個整個嘅嗰啲嘅個心，即係整個內涵裏邊就講緊嘅誡命。律例典章嘅律例就係嗰啲一個係 laws， 一個係 decrees 咁上次英文你要睇嘅時候咁就係一個就係嗰啲嘅法律嘅，即係判定同法例嗰個律例嗰度咧就係嗰個係嗰個係點講咧係判定義與不義、公義啱，即係喺法律上面、行為上面管轄佢哋行為上嘅嗰個律例。典章就係嗰個嘅佢嘅 decree， 咁嗰啲就係管轄佢哋心靈上面佢哋嘅嗰個同神之間嗰種嘅關係嗰種嘅典章咁咧呢度係咁樣去講嘅。咁咧就係佢呢啲所吩咐你哋嘅一切咧，你哋喺所要過去得為業嘅地上面，就係講緊喺迦南地。迦南地嘅時候咧，你哋要叫你哋嘅子子孫孫一生敬畏耶和華。呢度咧就係喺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已經係喺5章裏邊咧回顧咗10誡啦，回顧咗10誡係，然後去到第6章嘅時候，摩西就已經係着眼於唔係再喺過去啦，現在同埋將來，摩西已經帶領佢哋翻去而家呢個時間，同埋你哋將來子孫後代係點樣挑戰以色列人咧喺應許之地上面要遵守聖約。喺佢哋嗰個所謂律例典章誡命所有，其實裏邊就係同神之間嘅約。個約係咩？就係你哋遵守呢一切嘅律例典章，我就繼續使你哋點佢後半節嗰度就講佢使佢能夠係繼續喺嗰個地方存活繼續去昌盛。咁咧嗱就教導你嘅子子孫孫要敬畏耶和華，敬畏耶和華嗰個具體表現。你今日我哋都係一樣我哋話我哋要敬畏耶和華，你點樣話俾我聽？你係一個敬畏耶和華嘅人，你唔返教會，你從來都唔睇聖經，你連耶穌個名有咩意思你都唔知，咁你係咪敬畏耶和華？你連禱告都冇做嘅，你係咪敬畏耶和華？我唔係話做咗你就代表你係你做咗未必係，仲要睇埋你個心 ，OK？咁所以敬畏耶和華個具體表現咧，係要從你嘅行為、內心上面去表現出嚟。OK？ 你話你係，但係你冇咁樣嘅行為具體表現，好似如果我冇記錯係雅各書係話你咩沒有行為嘅信心係死嘅。OK？ 你嘅唔係要你嘅行為唔代表你得唔得救，你得救係在乎你嘅信，但係你話你得救，你卻冇你生命改變嘅證據，你生命嘅改變，你點樣話俾我聽？你真係已經得救呢？你話你得救，你有冇得着真正嘅恩典？真正嘅恩典喺邊度真正嘅恩典就喺神嗰個嘅教導嘅裏邊。你冇得着嗰個真正嘅恩典嘅時候，你真係未得救。老實講
OK，你只係得咗一個空泛嘅思想，你冇將呢個教導呢個生命真正嘅得着擺咗喺你嘅生命嘅裏邊去活出嚟啊！咁呢個就係喺呢度最緊要講嘅嘢，係守佢一切嘅誡命律例典章。其實舊約摩西嘅教導同我哋今日新約嘅教導係冇衝突，只不過嗰個範圍咧，佢好多時就係 limit 咗喺規範咗，只係喺以色列民嘅身上，因為當時只有以色列民係神嘅選民。今日邊個係神嘅選民？係你同我，所有信耶穌基督嘅基督徒都係神嘅選民。所以呢一切嘅約，呢一切嘅誡命，神嗰個道喺我哋嘅身上，就係我哋嗰個約同神之間嘅約。OK， 咁啊，然後要謹守嘅誡命啊，如此咁樣去做嘅嗰個結果係咩啊？佢呢度結果係第三節嗰度講。第三節嗰度講話，以色列啊，你要聽謹守遵行，使你哋可以喺流奶與蜜之地得以享福。首先，流奶與蜜就係講緊嗰塊嘅地本身就已經係一塊好祝福嘅地，因為當時佢係一個農業社會，流奶與蜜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已經係一個天堂嘅地方嚟嘅。OK， 流奶與蜜嘅地方，你哋可以繼續喺裏邊享福，人數極其增多。佢哋喺當時嘅嗰個唔講當時咧，就算今日都係啦，一個國家嗰個人口減縮嘅時候會點啊？最後尾嘅結果，個國家咪冇咗咯，係嘛？個人口繼續增多嘅時候係一個昌盛嘅表現啊，極其增多啊！正如耶和華你哋列祖神所應許你嘅，佢都係一樣。佢就算應許亞伯拉罕嘅時候，佢應許亞伯拉罕係咩啊？佢嘅後裔如星一樣啊，滿天嘅星一樣咁多，或者海邊嘅沙一樣咁多啊！呢個係神應許亞伯拉罕，所以佢呢度講就係正如神應許你列祖所應許嘅啊，就係呢一度就提翻佢嗰度不斷都係講嘅，當你遵守我同你之間嘅約嘅時候，我就會繼續賜福於你。咁呢個係繼續嘅去重複住呢個主題嘅啫，基本上係佢就係講到第三節嘅嘢喎，摩西用以色列來呼籲嗱，呢度第三節一開始啦，呢度係好得意嘅，第三節已經同第三同第四節係開始嗰度係一模一樣嘅 ，OK， 都係一樣，以色列啊，你要聽你要聽咁樣啊，即係其實講緊嘅嘢係好緊要嘅嘢。然後咧第三、第四節都係咁樣開始，其實講緊咧第三節講嘅嘢同第四節講嘅嘢咧，其實核心內容係一致嘅。仲要係我講兩次，你記住啦，係好緊要啊！唔緊要，我唔會講兩次啊，係咪啊？好緊要，所以第三節講一次，然後下邊第四節去再講一次，去呼籲佢哋流奶與蜜嘅地方係全嗰啲嘅福樂，全係於耶和華嘅祝福。以色列民咧唔可係咪能夠係世代居住喺呢塊嘅地上面咧？係在於佢哋能唔能夠謹守遵行神嘅誡命，能唔能夠遵守佢哋同神之間嗰個約。佢哋同神之間嘅約就係佢哋要謹守遵行神俾佢哋嘅誡命，而嗰啲嘅誡命其實就係保障佢哋繼續能夠存活嘅嗰啲嘅律例典章啊，基本上係完全係一致嘅。當你行嘅時候，基本上你就已經係存活啊，咁咧就已經可以得以存活。咁咧基本上係差唔多係重複咗嘅。OK， 個意思係重複咗嘅，只不過係特別去再去 emphasis 啊。呢個嚟到呢度呢個1至3節最主要係圍繞住點樣去敬畏耶和華。敬畏就係以謹守遵行佢嘅律例典章嚟到去表現出嚟。咁呢個就係1到3節啦。咁然後繼續落去啦，去到第4到第9節啦。呢個就係講一節先啦，先嚟讀啦嚇。咁4到9節咧就係猶太人咧稱之為書瑪嘅士瑪嚇。我唔知士瑪係咪嗰個中文譯名，好似唔係嘅。不過佢應該係咁譯。咁啊書瑪啦，書瑪咧就係
其實係來自於佢嗰個希伯來文嗰個字，就係聽嗰個字。Shema 咧就係希伯來文聽嘅意思。OK，就係聽，就係以色列啊，你們要聽，就聽，所以係 Shema。咁 Shema 咧喺猶太人嗰個嘅猶太教嗰個嘅係非常看重嘅，視之為舊約裏面其中一個最重要嘅經文之一。當耶穌基督係被問邊一條誡命最大啊？咁啊，耶穌點答啊？耶穌咪就係答翻呢一度咯，就係答翻下邊第幾節啊？第四第五咯，第五節啦，係咪啊？耶穌就係呢個係誡命中嘅第一啦，然後跟住用翻咩啊？跟住佢嗰句愛人如己嗰句係出自於利未記19章18節。OK， 其次愛人如己，基本上耶穌基督係當如果你逢親你睇到耶穌基督嗰啲回答好多咧，佢答撒旦試探嘅時候都係出自於經文嘅，全部有經有典可以揾翻嘅。所以你睇翻嘅時候，耶穌嗰個教導，甚至耶穌去辯駁嘅時候，好多時嗰啲嘅經典係由舊約教導出嚟嘅。甚至係由五經，好多係喺五經出嚟嘅，講明一樣咩係五經裏邊嘅內容咧，係真係神自己藉摩西去講出嚟，所以耶穌先至會引用翻。佢引用唔係摩西講嘅嘢，係神嘅教導。OK， 咁所以呢一度亦都更加證明一樣嘢係咩咧？就係話舊約嗰個教導核心裏邊同新約耶穌基督傳嘅道嗰個核心係一致嘅，都係講緊神對人嘅愛，呢個係最核心嘅地方。OK， 我哋繼續講落去啊。咁啊讀啦，我哋未讀嘅，咁啊讀咗佢先啦。第4到第9節一齊讀啊，好唔好啊？6章4到9節，以色列啊，好到呢度吓。咁咧嗱，首先啦，十誡第一條係咩啊？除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神。其實呢一句係除咗當然係一個嘅誡命啦，講緊，但係其實後邊你唔可以雕刻偶像，講緊嘅嘢其實係咪就係講翻第一誡？點解佢要分為兩誡？咁有咗第二咪得咯，仲使咩要有第一？係咪？第二咪仲具體？仲有第三喎，嗰個妄稱耶和華嘅名，點解要有第三？如果你聽牧師講道，你應該知嘅。不過我提提大家啦嚇，最主要第二同第三個分別係咩咧？第二咧就係一個實質上你睇得到、摸得到嘅偶像。第三嗰個係咩啊？第三嗰個係非實質嘅偶像，名義上耶和華嘅名係代表着耶和華本身。耶和華嘅本身，佢嘅名就係代表着耶和華嘅本身，係一個所謂一個 tangible， 英文係 tangible 同 intangible， 係嗰啲 accounting term 嘅。一個你係摸得着實質存在嘅東西嘅偶像，一個就係你摸不着，但係可以代表神嘅一個名義。你唔好亂咁話，錢咪我個神咯。呢句你就係妄稱耶和華嘅名 ，OK？ 所以呢個係第二同第三誡嘅分別 ，OK？ 咁但係點解要有第一誡？第一誡除咗一個
主要話俾你聽，其實第一屆更加係一個 declare， 一個 declaration 中文叫咩咧？宣告，一個宣告，就話呢個世界上邊，你除咗耶和華本身，呢個世界上邊係冇第二個神啊！除咗話俾你聽，你要守，其實就係講緊一個 declaration， 話俾人類聽，呢個世界上面冇第二個神，只有一個神。除佢以外，你唔可能揾得到有別的神。係一個宣告，大於一個誡命。OK 啊，喺呢一度嘅時候，其實講緊咩咧？一開始嘅時候，佢不斷重複住咧，就係摩西不斷地重複就係第4節，耶和華你們要聽，耶和華我們神是獨一的主God is one。咁你睇到，如果你去嗰啲猶太廟啦，或者甚至你去嗰啲今日嗰啲叫咩啊？嗰啲叫猶太另外嗰個咩啊？黐咗線，今日個路唔係好啊！清真寺係啦，清真寺都係有呢一句噶。God is one。你睇下佢哋喺個門口嘅咋。清真寺因為佢哋清真寺佢係五經，佢都係讀五經嘅。OK， 清真寺都有呢一句嘅。God is one， 佢哋都相信咧神係得一個，不過佢哋係阿拉。OK， 咁都係奇怪嚇。不過 anyway， 呢一度講就係話，耶和華我們神係獨一嘅主啊！呢個係差唔多係再次重複翻十誡第一誡所講嘅嘢獨一，同埋就係話因為佢哋要進入嗰個迦南地嗰班嘅居民，甚至我哋知道唔止迦南啦，我哋自己本身中國人都係一個拜多神嘅民族迦南地裏邊嘅人都係一啲多神拜多神嘅民族之後嘅羅馬嗰啲好多都係多神嘅民族，所以好多時我哋要分辨出嚟嘅就係話，我哋要肯定一樣嘢，我哋所信嘅嗰一位係獨一嘅神，就係嗰一個創造天地萬物嘅嗰一個神。咁如果有人話俾你聽，問你你話點解好多時基督教俾人攻擊，就話我哋唔夠包容，係咪啊？成日都話有得你個神最大嘅，你個神有你個神就冇其他嘅神，你唔夠包容咁樣。咁其實但係呢一個攻擊好唔合邏輯你創造天地萬物就係嗰一位，唔通你話佢有兩個人合作去做咁事實三位一體的確係有三位去做出嚟嘅 OK， 咁但係神就係得一個嘅啫我用數學邏輯同你講啦，咁如果你話一定要揾個第一出嚟，如果有個二出咗而咁嗰個係咪第一啊？二就係二啦嘛，係咪啊？有兩個第一嘅麼？有兩個就唔係第一啦，係咪啊？所以 God is one。OK 嗱，用數學邏輯都好簡單話俾你聽嘅啫。最叻只有一個，如果你有兩個的話，嗰個一定其中一個唔係最叻，係咪啊？好簡單嘅邏輯嚟嘅啫。如果有兩個嘅時候，就一定有一個唔係最叻嗰個，係咪啊？好簡單嘅邏輯，所以冇辦法，基督教只可以繼續話俾人聽一個事實，就係創天造地只有一個真神，唔可能有兩個。呢個已經喺十誡第一誡神就已經宣告咗噶啦，係唔可能有第二個嘅。OK， 所以呢度不斷嘅講緊獨一嘅神好緊要呢一樣嘢咁去到呢度形成一個好大嘅對比啦，同當地嘅人啦。耶和華我們嘅神啦，耶和華真神嘅名字從佢哋開始傳遞到萬國之中。呢度就係講到咧成日去堅持去不斷嘅去講，就係話耶和華同我哋之間，耶和華我哋嘅神當時嚟講只有以色列民係神嘅選民，佢哋同神嗰種嘅關係，佢係真係可以稱佢係我嘅神，因為佢哋同神之間有一種好特別嘅關係，一種
父同子嘅關係啊。如果你睇翻出埃及記，佢係咁樣去稱呼嘅。出埃及嘅時候，神係話俾摩西聽，我要作以色列民要作我嘅長子啊，咁樣去講嘅。所以以色列民同神之間有一個好特別嘅、好緊密嘅親人嘅關係。所以佢哋話佢係我嘅神，一種好親密嘅關係。今日你都可以咁樣去講，耶穌係我嘅神，耶和華係我嘅神，因為我用信心得着佢嘅恩典，成為咗神嘅子民嘅一部分。OK， 都係一種好親密嘅關係嚟嘅。咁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去珍惜嘅嗰種嘅關係，同埋呢一種嘅關係嘅傳遞係靠你同我所有呢個關係嘅人要去傳開。我哋嗰個責任好重大，我哋嘅存活，我哋嘅見證就係要話俾世界聽一個事實，我所信嘅嗰個神係獨一嘅神，佢俾我嘅恩典真理係令到我可以喺呢個世界存活嘅最終極標準，最核心嘅基礎啊！呢啲係喺當中裏邊講咗好多嘅心意喺裏邊啦。我哋繼續落去，好，第五節啦。第五節嘅時候咧，就係講到嗱，第五節成個嘅第4至9節就係成個嘅Shema講緊一種敬虔虔誠啊！佢講緊就虔誠敬虔啦，都係差唔多啦嚇。嗰裏邊嗰啲核心嘅地方啊，你哋第五節啦，裏邊講緊嗰個嘅核心最核心嘅地方就係你哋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神。首先盡心就係嗰個英文係 heart 啊，用你所有嘅意志，用你嘅心思意念去愛神，所有你嘅思想心思意念去愛神，呢個就係講緊你個 heart 啊，要作出決定，喺所有你哋做決定之先，將神放喺所有你哋決定嘅要素嘅最前嘅嗰一位，咁就叫做係，即係你知道你好多時我哋做決定就係睇下我嘅利益係咪啊？Donald Trump 所有佢嘅決定就講緊，我哋美國人嘅利益喺邊度，係咪啊？但係基督徒點啊？基督徒就係諗下神嘅位置，神係點樣？神教導我喺呢個事情上面要點樣去作呢個決定？神嗰個律例喺當中，我應該可以點樣去學效？喺呢個決定嘅裏邊，我點樣可以活出神嗰個嘅樣式，活出耶穌基督嘅教導嘅真理？喺所有你嗰個決定嘅裏邊，你將呢啲嘅因素擺喺你嗰個決定嘅裏邊前邊嘅位置，嗰個先至真正嘅叫做係你將神放喺第一位，唔係將神放喺第一位喺個口度，然後生活上面擺埋佢一邊，唔係咁樣啊！喺最重要嘅係就係你嘅心意，所有嘅一切嘅意志樣式喺你嘅心嘅裏邊，你要將佢放喺第一位，然後盡性就係你個本質同埋你嗰個內在嘅渴求，係表達佢你自己內心誠實無偽嘅嗰種嘅愛，就係喺呢個心嘅裏邊。當你嘅心靈嘅深處係真係愛神嘅時候咧，其實上邊第一個要求係唔難嘅，係好自然，你係會流露咗出嚟。即係當神嗰個位置喺你嘅心嘅裏邊，當你每一樣嘢喺你嘅生命嘅裏邊，你誠實嘅無偽嘅係將神放喺你生命裏邊好重要嘅位置。例如你嘅仔女好咩嘅時候，你諗下，你肚餓嘅時候，哎呀，唔知我仔女肚唔肚餓，係咪？好自然嘅嘢嚟。啊，呢個就喺你嘅嗰個靈魂深處，你真實嘅你嘅裏邊。啊，即係一個甚至係即係科學少少去講，就係你潛意識裏邊有冇神喺你嘅裏邊，有冇神喺你嘅潛意識裏邊？啊，即係你做每一樣嘢之前，你會唔會諗一諗神，諗一諗神嘅教導，諗一諗呢樣嘢？呢個就係講緊嗰個 soul，就係你裏邊嗰個完全嗰個嘅靈魂深處，你嘅 soul，用你嘅
全心，用你嘅全性，就係你個 soul，完全你嘅靈魂深處嘅地方。然後用你嘅所有嘅力量，呢個最簡單啦。呢個唔係淨係你，唔係你諗完就算數，然後擺埋一邊，而係你真係實際以你一切嘅力量，你用你嘅身體意志嘅力量，唔係淨係身體肌肉力量，而係用你意志力去戰勝你一切嘅引誘，其他嘅嘢啊，呢個係嗰個力量，唔單止係講緊你肌肉上面嘅力量、外在力量，而係意志上面嘅力量都係講埋包含喺裏邊啊，以實際嘅行動去遵守呢一切。你係用行為，你用你嘅生活，用你嘅生命去見證你所領受嘅道。呢一個係所謂嘅盡心、盡性、盡力，就係心口同你嘅行動合一。OK， 盡心、盡性、盡力去愛主你嘅神，愛主。你點話你愛主啊？你唔愛人，你可唔可以話你愛主？你連人都唔愛啊，咁基本。佢有神嘅形象啊，你知道嗎？每一個人有神嘅形象喺裏邊，你連神嘅形象都未愛得到，你點話俾我聽你愛神？OK， 你唔愛你嘅弟兄，你點可以話俾我聽你愛神？OK， 愛神唔單止係愛人，而且係愛神嘅律例典章啊。詩篇第一篇第二節講咩啊？第一篇第二節，卷啊，俾一個卷去同我讀出嚟啊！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的，這人便為有福啊！晝夜思想的，這人便為有福啊！咁呢度後邊就係講緊咧，就係話摩西要以色列人唔單止自己要遵守啊，要第五節後邊啦，第六到第九節，第六節佢裏邊講就係話我哋今日所吩咐你嘅說話，你哋要謹記在身上，也要殷勤教訓你嘅兒女，無論你坐在家裏，行在路上，躺卧起來，都要談論。啊，呢度比較有趣噶，呢度係唔單止要摩西鼓勵佢哋咧，嗱呢一種嘅愛咧，你唔單止咧係要你自己要遵守。你話你愛神嘅時候，你咧仲要係點啊？你要教訓你嘅兒女，你得咗神嗰個祝福，得咗神嘅道理教導，你要教導你嘅兒女，以致你嘅兒女一樣可以得以繼續咁蒙福存活。然後咧，無論你坐在家裏，行在路上，躺卧，呢度好得意啊！要係在手上為記號，戴在頸上為經文。你有冇做過？係在手上為記號啊！有冇手度戴住啊？唔好睇我啊！嗱，有啲傳統嘅猶太人咧，係將呢幾節經文咧係完全係照字面意思去解嘅，完全就係跟住去做嘅。所以你見到有啲傳統嘅猶太教嗰啲中間有個盒仔啊，你見到有個盒仔咁樣係在頭上咁樣，佢裏邊其實個盒仔裝住裏邊係咩？就係書碼。呢幾節經文啊，裝住書碼嚇，就係幾節經文啦，同埋有啲嘅有啲佢哋傳統一啲嘅律例咁樣啦嚇，睇佢點樣唔同嘅位置咁樣啦。有啲嘅佢哋好有啲嘅傳統咧係咁樣去照字面去解釋嘅。咁但係呢一度其實講緊乜嘢啊？點解你要咁樣去要談論喎？唔止係咩喎？你要同人講談論。其實喺呢度，摩西想以色列民做到咩咧？就係你哋要完全喺你嘅生活嘅裏邊，被呢啲嘅神嘅律例典章、神嘅愛所包圍。無論你喺咩嘅境況裏邊，你行路、瞓覺、躺臥、同人傾偈，你都係完全融入咗喺佢裏邊，被呢一切嘢所包圍。行路、瞓覺、躺臥，同你嘅帶住喺個咩度？
戴住喺個頸度，係在個手上面，係在。然後第九節話咩啊？就係喺呢個房嘅門框上面、城門口上面，你都要掛住。無論你去到邊一度，行到邊一度，喺咩嘅光景嘅裏邊，你都要喺呢一切嘅裏邊，令到你可以點啊？你唔可以再有任何嘅忘記，或者有藉口話我唔記得咗。你要完全嘅融入咗喺個裏邊，俾佢呢一切嘅嘢包圍住你。你不斷嘅講論就更加重要，就係你唔單止你自己，你仲要同人去傾。有啲人唔識嘅時候，你要傳遞出去。其實神唔制止以色列民將呢啲嘅道理去同外邦人去宣講嘅，從來冇制止過。佢可以咁做嘅。OK， 如果你去所羅門王嘅時候，北方嘅女王都落嚟，南方定北方我可能搞錯咗。南方嘅女王落嚟啊，去問道，所以所羅門王一樣係咁樣傳遞。所以呢啲嘅智慧，呢啲嘅道咧，從來神冇禁止佢哋傳遞嘅，基本上係神要藉着佢哋去傳遞俾萬邦，只不過係當時做唔到咁解嘅啫。佢哋基本生存都有問題，所以傳道就唔好諗啦。當時咁所以去到耶穌嘅年代就唔同啦，開始進入一個新嘅一個叫新約嘅年代，就開始去將呢啲嘅道理去傳遞。以一種好奇妙嘅形式去傳遞，咁呢個係呢度裏面佢所講啦。所有後邊嗰度所有個講嘅，其實都係講緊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就係俾神嘅說話去包圍住佢哋，要傳遞俾，絕對唔可能再會忘記或者忽略呢一切嘅嘢。咁呢個係喺當中4到第9節裏邊好核心嘅地方去教導。OK， 然後落去。哎呀，仲以為會早添。好，20到25節，快啲讀出嚟。20到第25節。好嗱，20到24節裏邊，摩西咧就係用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去教導以色列民咧，點樣將神嘅恩典一代一代咁樣傳遞啦。就係當你啲子子孫孫啊，佢呢度其實係就係用兒子啦嚇，原文都係一個單數期，但係其實大家都明白喺後邊你們啦後邊回答嘅時候就係你嘅兒子問你啊，就係用翻我哋喺嗰段嘅時間。你要回答翻佢一個實際嘅例子咧，話俾佢聽點樣去傳遞，而且你傳遞嗰個內容佢都講得好清楚噶。你唔可以去點講啊？去偷咁一啲走，你要唔可以？你將要越詳細越好。你將你所有，因為你哋呢一班咧係親眼目睹呢一切嘅嘢嘅人啊，你係目擊證人，佢哋係親眼目睹嘅。好似第一代嘅門徒啦，佢哋親眼見過耶穌嘅，同我哋今日唔同。我哋係流傳落嚟，我哋從聖經、從其他方面去遺跡上面，我哋可以見得到呢啲嘅證據。但係佢哋係親眼目睹，所以摩西話俾佢哋聽，你哋要越詳細越好噶，提醒佢哋要好清楚嘅去傳遞一切嘅細節。提醒以色列民將一切嘅細節，特別係神點樣去施行佢嘅拯救，佢嘅神蹟點樣嘅偉大，佢嘅大能，
一定要好詳細嘅同你嘅下一代去講清楚。你哋係目擊證人，你哋唔敢做嘅時候，你哋嗰班嘅細路冇嗰個概念。所以我哋今日都係一樣啊！你唔好沉氣，你啲細路會，我啲細路成日話我好沉氣、好長氣嚇，你冇得避免㗎呢樣嘢，佢一定投訴嘅。但係我都係繼續係咁做嘅。呢度就係咁樣同你講，OK？緊要嘅嘢唔係淨係講一次，講兩次、講三次，OK？話俾佢聽，真係好緊要。我唔係緊要，我唔會咁樣去咁沉氣咁同你講。我都係咁同我啲細路講。你話我沉氣，我都係咁同你講啦，冇辦法啊！呢個都係一樣，呢個摩西講緊嘅都係同一個道理，就係你哋親眼經歷、親眼所見嘅，你哋要將呢一切去繼續話俾你哋嘅下一代聽，以致佢哋可以明白、完全清楚你哋今日所經歷嘅係何其真實嘅一件事情，唔係淨係話俾你聽嘅事情啊！咁呢度就係佢要話俾你聽。必須詳細講啦，等你下一代完全嘅明白敬畏耶和華，遵守佢嘅律例典章，係能夠令到佢哋常得好處啊！呢度係第幾節啊？常得好處24啊嚇，係啦，就係律例典章要敬畏耶和華我們嘅神，使你嘅常得好處，蒙他保存我們的生命，像今日一樣。就係你哋要。你嗰啲嘅所謂嘅律例，其實就係講緊，好似你唔好亂咁過馬路，你肚餓你要食飯，個餐個熱煲你唔好攞隻手摸埋去。其實呢啲係好基本嘅一啲嘅生活上面原則嘅嘢，係保障你生命安全嘅一啲嘅律例典章。所謂嘅律例典章，其實就係保障以色列民能夠喺佢哋列強環伺嘅一個環境嘅裏邊，佢周圍都係佢嘅敵人嚟噶，隨時佢一個軟弱，佢就會俾人食咗噶啦。喺當時嗰個世界嘅裏邊，佢唔跟從呢個律例典章，佢死咗好耐噶啦。喺曠野裏邊，佢就已經死咗噶啦。OK， 所以呢一切嘅律例典章係要保存佢哋嘅性命。正如今日我哋所謂耶穌基督傳俾我哋嘅真理，所謂傳俾我哋嘅道。都係一樣，就係保障我哋嘅生命。首先我哋自己嘅生命，然後保障我哋能夠有同我哋嘅身邊周圍嘅人有個好正常和諧嘅關係，一齊能夠去生活。呢個係嗰個常得好處嘅裏邊嚇，蒙神保護嘅。你遵守呢一切就係唯一嘅法門，冇第二個方法。你唔遵守，你出事係自然嘅。唔係因為神降罰，而係好多時係當然你唔遵守，做錯嘢啊，你唔聽神嘅話，踐踏神嘅威嚴，佢會降罰俾你都唔定。今日我唔知啦嚇，我冇見過實際嘅例子，但係你自己生命你經歷過嘅 ，OK？ 你可以用生命去經歷，但係當你按住佢嘅教導去生活，你會知道，你慢慢你會經歷得到神嗰種嘅祝福神嘅祝福。The more you give, the more you receive. The more you obey, the more experience of the blessing you can receive. Okay? 即係你當你更加去進行嘅時候，你睇到，你接受得到嗰種嘅生命。OK？ 然後第25節裏邊好緊要啦，第25節就係以色列民嘅義咧，係通過佢哋遵守律法行為同埋係遵守佢哋同神之間嗰個約，好緊要如果我哋睇林後亦都係一樣，我哋係同神之間守我哋嘅約佢要吩咐以色列民咧佢嘅一切嘅誡命，所吩咐以色列民一切誡命嗰個終極嘅目的係為要令到神嘅兒女活喺公義之中，一種純潔公義嘅生命。係令到我哋可以同神同人都可以建立一個正確悅納神悅納嘅關係。所有呢啲嘅教導係令到我哋能夠同神同人之間都能夠有一個正確正常嘅關係。當我哋完全唔認識神嘅時候，我哋唔可能同神有個關係。
神係一個聖潔嘅神，你唔可以話求求其其，好似拜黃大仙咁啊！我同佢有關係，你要同佢有關係，你要本身要有一個聖潔嘅生命。你有罪嘅生命，神係唔可以接受罪嘅，你甚至唔能夠接近神。OK， 你要同神有個正常嘅關係，你要有聖潔嘅生活，有聖潔嘅生命，按照神所教導你原本設計人類應該過嘅嗰種嘅生命去生活，一個聖潔嘅生命，正常嘅生命，有正常按照神嘅生命設計嘅生命嘅時候，你可以同佢有翻一個創造主同被創造者嗰種嘅關係，同神同人之間嘅正常嘅關係。最可悲嘅就係咧，以色列民後邊嘅嗰啲嘅世代，將佢哋嗰啲嘅傳統加入咗喺佢哋嘅律法嘅裏邊，甚至將佢哋傳統高於律法。如果你睇到新約嘅時候，耶穌成日鬧嗰啲法利賽人，鬧咩？就係佢哋將佢哋嘅傳統當律法咁去守，甚至律法唔夠傳統大，咁所以呢啲係以色列民之後代佢哋以色列民犯嘅錯誤啦，以為行律法自以為義，當自己幾叻我守咗呢度呢度咁樣，當自己幾叻。佢哋唔知道咧，佢哋嘅嗰個義咧係完全係在乎於咧係守神同佢哋之間嗰種嘅約嘅關係，係神同佢個約，以致佢能夠喺神嘅面前，當佢有咁樣嘅關係，同今日基督徒所講嘅嗰個義係完全冇分別嘅，係因為你能夠有一個同神之間嗰個核心嘅生命，有個按住神嘅道嘅生命，以致你能夠同神有個正常嘅關係。OK， 唔可以加多，唔可以減少，呢個好緊要。以色列民就係犯咗呢一樣嘢，佢加多好多落去。OK， 唔可以加多，唔可以減少。耶穌話：我唔係要廢掉律法，一點一劃都要成全。呢個係好啦，對唔住啊，我唔知本來應該好快，但係都係搞耐咗啊！我哋嚟到呢度好啦，今日係主要嚟到呢度啦。講埋下一章啦，唔爭在啦嚇。咁我哋下一章係嗰個係應用經文啦，應用經文都好緊要㗎。呢一個跳落去 ，come on。個應用經文就係講到我哋要遵守神嘅誡命啦，就係佢嗰個道。我哋要珍惜珍視並尋求神而嚟嘅智慧，喺佢嘅誡命裏邊充滿神嘅智慧。我哋可以因為神嘅呼召我哋成為佢嘅子民而歡欣鼓舞，因為呢一個身份係值得我哋歡欣鼓舞㗎。OK， 我哋係有一個好崇高同神嗰個關係，一個親密嘅關係，值得歡欣鼓舞。好啦，今日講嘅最核心係講緊家嚇，所以呢度唔講啦。咁大家去認真去慢慢去摸索去感受啊！我哋然後做個結束禱告，完結我哋今日嘅主學。七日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主啊，你嘅恩典喺以色列民嘅身上就已經彰顯出嚟。到今日，你藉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成就嘅救恩，以致我哋唔係憑血裔去承受呢一種嘅恩典，乃係憑信心去承受呢種嘅恩典。主啊，就求你俾我哋有智慧、有能力，以致我哋能夠將呢個嘅恩典繼續嘅傳遞，唔單止傳遞俾我哋自己嘅下一代，亦都傳遞俾更多嘅人，以致佢哋能夠同蒙呢個恩典，同蒙一個嘅愛。因為主啊，所有嘅恩典、所有嘅誡命都係喺愛嘅裏邊去建立，係因為你愛世人，甚至將你嘅獨生子賜俾我哋。主啊，感謝你，求你俾我哋真正嘅明白你嗰種嘅愛，俾我哋真正嘅明白之後，我哋能夠行出你賜俾我哋嘅愛，以致更多嘅人得着你嘅救恩，得着你嘅恩典。主啊，求你幫助帶領住我哋跟住落嚟敬拜，求你悅納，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禱，Amen。Thank you。